啱咩？輕聲啊！我哋今次細聲演唱。係咪淨係嗰種唔知人點樣歌聲嘅？各位啦，我哋有請咧就係谷婭溦小姐，OK， 係啦，演藝界佢哋都係全方位㗎啦，噏得出嘅位置都係啦，都做唔晒嘅真係，導師都做埋。好，有請楊小姐同埋係啦咁多位咧留一留步啦，咁你所有嘅得獎者亦都係啦，同阿楊小姐獎影齊張大合照啊！係啦，喺第一屆嘅全方位新領袖呢一個嘅係啦，都係得到獎項嘅5位同事，呢個同埋我哋嘅係啦1位同事，其他係我哋嘉賓。哇，微微啲，哇啲 fans 嚟晒咯喎，係咪啲唔敢嗌咁啊嘛？今日個場好似係咪？可以係嘛？好，唔該晒多位，都咧唔該晒楊小姐，可以到台下就座啦。係啦，咁多位得獎者咧，係可能都喺可能台側咧，咁啊，稍微你等一陣啦，跟住就要可能陸續咧就係講講你嘅得獎感言啊。哦，好啦，首先咧請出咧就係李宇陽先生得獎者講講佢嘅得獎感言啦。有請就係谷婭溦小姐，係啦。谷小姐咧就係出身於湖南咧，現為咧就係香港嘅唱作女歌手啦、演員啦，以及咧就係節目主持啦，亦都係我哋嘅新城勁爆頒獎禮2024獲得啫勁爆躍進女歌手獎項嘅。呢個時間交俾你啦，薇薇。Oh my god！ 我唱歌完全唔緊張，但係我知道我今日嚟講嘢咧，我真係緊張到手都震埋啊！係咁出汗出手火。OK， 好啦，我準備好啦。平靜下先，各位嘉賓、各位現場嘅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谷婭溦，我係一位歌手，亦都喺音樂學院嘅院長。首先，我多謝新城廣播邀請我出席呢個嘉許禮，多謝大會頒發呢個榮譽俾我，令我有機會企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。相信現場好多認識我嘅人係因為我嘅歌聲，但係其實喺香港想成為一個歌手真係唔容易㗎。我差唔多都用咗2014年參加超級巨星，到而家2026年12年啦。你哋係咪跟住我12年㗎啦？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同埋咧，我都想講，其實我初嚟香港嘅時候，我係一句廣東話都唔識，唔識聽又唔識講，即係全靠一個估字。嗰陣時係 TV 翻工嘅時候，即係同大家 say hello， 咁就一開始唔知道咩叫做唔該，亦都唔知道咩叫做總之好多嘢係完全唔知道嘅，全部都係以一個估字嚟猜測大家講嘅嘢。咁我都覺得嚟到呢個地方，首先啦，我哋一定要尊重呢個地方嘅文化，同埋你要融入呢個地方嘅文化。所以我喺廣東話呢個語言上面，我落咗好多苦功，所以我今日先可以喺呢度同大家講返廣東話。多謝你哋嘅掌聲鼓勵。其實我想講咧，我哋嚟到香港呢個城市，佢俾咗好多力量同埋俾咗好多鼓勵俾我哋。所謂即係我啱啱都覺得校長講得好啱嘅，其實我哋唔應該分新香港人或者舊香港人，我哋嚟到呢個地方，呢個地方就係我哋嘅家嚟嘅。所以我都希望喺香港，無論我哋喺邊度嚟嘅，我哋唔使去 care 呢個地方。我哋嚟自邊度，或者我哋嘅母語又係乜嘢？但係我哋要絕對係尊重，絕對係融入呢個社會，呢個係我哋要做嘅嘢，我覺得。咁除此之外呢，就係我近幾年咧多咗一個身份，就我啱啱介紹嘅時候，就係一個音樂學院嘅院長。點解我會開一個屬於自己嘅音樂學院？就係因為呢個係我其他第二個夢想。
另外咧就係我發覺，即係香港人好多，無論係後生或者年長，大家都好中意音樂，好中意唱歌。咁即係我覺得就我作為一個嚟到香港嘅，我可以做多啲嘢嘅時候，做多啲嘢嘅情況之下，咁我就要付出我嘅努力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幫助到你，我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咁樣，就開咗一間音樂學校，同大家同有夢想嘅人一齊去追夢咁樣。我成日都諗啦，如果可以用我嘅專業知識成為佢哋嘅一點助力嘅話咧，如果我真係可以幫佢哋實現佢哋嘅夢想，咁就最好噶啦。所以我開咗呢一間音樂學院。每一次我見到我自己啲學生企喺台上面咁勇敢去唱歌，踏出佢哋唔敢踏出嘅第一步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甚至乎有陣時有啲fans 都會 send message 俾我，就係覺得我可以令到佢哋有動力，或者可以令到佢哋揾到人生嘅方向。呢個都係無論我自己幾辛苦，我都覺得好值得去做嘅一件事情。就好似我自己當初嚟香港發展一樣，真係由零開始，乜都冇，乜都唔識，但係我可以喺香港12年，呢個係香港呢個城市俾我嘅。我希望用我自己少少嘅力量話俾大家聽，無論你幾多歲，你而家做緊咩工，只要你中意音樂，只要你喜歡留喺呢個城市，我相信大家喺呢個城市一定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嘅一塊天地。多謝。多謝你，多謝。我真係有啲語無倫次，唔好意思大家，講嘢唔係我強項，希望有機會唱歌俾大家聽。使唔使而家？恭喜晒微微，真係啊！初初識微微嗰時咧，係真係哇，完全係嗰陣時係廣東話，即係好普通嘅，真係係啊，都要用我好普通嘅普通話同佢傾嘅啊，所以即係見證住佢啦，有兩樣唔同嘅，即係喺蛻變啊、成長咁樣啊，而家咧可以好成功啦，多埋今日呢個嘅新嘅身份啊嚇，我呢個。